好啦，怕咗你哋啦，既然個個都話唔好，咁我就唔倒落去啦。哎呦，我控制唔到自己啊！哎呀，好唔傷心啦，唔抌都抌咗啦。好啦，為咗彌補你哋嘅心靈創傷，等我俾個特權你哋，就係陪我一齊煲湯啦！話時話，要煲呢煲蠍子毒蛇醜陋湯嘅人，一定合乎資格先得嘅。邊合資格？唔使問，梗係我，因為我真係又自私又肉酸，仲係肚腩大。大話精就係我，個心最壞，實在叻，實在醒，實在最偉大。無論點我都大晒，落力煮落力搞，然後呷兩啖神奇湯味道淡，不如加啖淡。試一試味先，咁啊差唔多。用慢火用力搞，仲要搏老命，咁嘅湯先算係正。加隻蠍子，加粒栗子，放粒菩提子，必架廁紙，撩啲耳屎，放埋小丸子，攞隻索子，打隻萬子，放埋3隻番子。加上我煲湯，淨係爭個壞孩子。佢扮大哥，講嘢亂咁嚟，人又細又矮又曳，家教有問題。我用計仔又用計，將佢呃過嚟，你番心機冇白費。好啦，喺兜部細路仔落煲湯煮之前咧，要放啲毒蛇落去嘅喎。不過蛇都有多種，放啲咩蛇？係時候學下嘢啦。哇！正所謂秋風起，三蛇肥，學嘢未啊？我要加青竹蛇個頭啊，急腳大條尾，飯鏟頭啲飯，仲有大懶蛇啲懶，響鼻蛇條尾，加埋大蟒蛇個網，哇撈埋就搞掂晒。落力煮落力搞，然後呷兩啖神奇湯味道淡，咁就加多2啖鹹，用慢火用力搞，仲要搏老命，咁嘅湯先算係正。加隻蜈蚣揾埋蜈蚣捉住你阿公，喺佢鼻哥窿塞啲豬肉鬆，咬棵芫茜葱，帶佢捐山窿。如果唔想返學，記住撳熄個鬧鐘。咦？做無啦啦傳埋啲咁嘅嘢嘅，嘿麻鬼煩！又要煲湯又要唱歌，好啦，再嚟過啊！喐啦！落力煮落力搞，然後呷兩啖神奇湯味道淡，咁就加多幾啖鹹，用慢火用力搞，仲要搏老命，咁嘅湯先算係正，咁嘅湯先算係正，味道確係聲優。仲唔拍手掌？好啦好啦，話俾你哋知，喺花術世界裏面，聽聲仔表示我好中意你啊！我送翻個香吻俾你哋先。哎呦！好啦好啦好啦，唔好做埋呢個無謂嘅嘢先啦。而家嘅時候好重要啊！哇！就係時候將個壞孩子毛毛抌埋落煲湯度煮啦，睇嘢啦！呢啲嘅羅皮料咧，暗綁咁滯，吞啲咖喱。放開我啊！放開我啊！死肥佬、死核突佬、肥騰騰、臭崩崩，快啲放開我！如果唔係你就死！哇！死聲咁難聽，你而家真係唔慌唔死啦！我抌你落煲湯度煮啦！冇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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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又點啊細路？其實咧，你想揾一個冇禮貌嘅小朋友啫嘛，我介紹啊，我介紹玲玲俾你啊，佢講嘢真係冇禮貌㗎，成日吱吱喳喳吱吱喳
哇！如果你想揾個男仔咧，我介紹啊，我介紹要炸雞俾你啊！揾佢哋啦，唔好揾我啦！哇！出賣朋友咁自私，仲啱我煲湯嘅，落去吧咧！冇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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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又點啊你？其實我唔自私噶，我又乖又有愛心又賣旗喎，好多同學都好中意我。毛毛，聽完你番心底話，我真係唔捨得，唔捨得唔抌你落煲湯度煮啊！我就知道你咁自私，先加你嚟煲湯嘅啫嘛，唔使講咁多啦，落去吧啦！哎呀，麻鬼煩啊！嘈喧巴閉，吱吱喳喳，講嘢又有回音啊！真係，咦？喂，耳屎？耳咩啫？我食㗎嘛，又唔係你食。好啦，冇多嘢講啦，等我係時候進行下水禮啦。毛毛落去把啦。發生咩事啊？唔喐得嘅我。哎呀，希望今次啲法力可以維持得耐啲啦。原來係你嘅姑娘，我同你。毛毛，我哋要快啲啦，我啲法力維持得唔耐㗎。唔想走啊！唔好意思啊，頭先入嚟嘅時候，我唔記得咗除鞋啊。激死啊！吱吱的騰啲咖喱。你姑娘，我捉你嚟煲湯啊！咪走啊！停！出門口之前，記住要熄火啊！咪走啊！使唔使咁快啊？冷靜少少先。好啦，話俾我知，你哋兩個去咗邊度啊？邊度啊？嗰邊？咩啊？嗰邊？咩啊？上邊？咩上邊啊？哦，後邊係嘛？唔該晒你啊！喂，一開演唱會咩靜少少啦。咪住，你班細路啊，咁好死，話俾我哋係呢一邊，
想整蠱我啊？我唔信啦！我估到喺呢一邊啊！死啦！睇嘢啦！咪走啊！呀！佢走咗好遠啊！哇，攰死我啊！唞下先。你就係毛毛咯，嗬？你係邊個啊？我係 Goody 啊，我係一個好巫婆嚟㗎。你好，你嚟呢一度做咩㗎？我嚟救你咯，我救到你，我先至可以救到巫婆靚靚㗎。魔鏡係咁講嘅。咩巫婆靚靚咩魔鏡啊？都唔知你講乜。你跟住我嚟啊！我話俾你知啊！行啦！你呀，坐低先啦。等我將成件事話俾你知啊！喺好耐好耐以前，法術世界裏邊啲巫婆，佢哋相親相愛，相處得好融洽㗎。早晨啊，早晨，你真係好人嘅啫，你都係啊。得閒過嚟坐啊，好啊，拜拜，拜。嗰啲巫婆嘅工作好繁重㗎。好天嘅時候，佢哋就要打掃樹林啦。如果有小動物唔小心撲親，啲巫婆又要呵翻佢哋。冇事啦，真係冇事啦噃。如果有小朋友病咗，啲巫婆就會一齊祝福佢哋，等佢哋快啲好翻㗎啦。嗰個時候，周圍都鳥語花香，而掌管宇宙萬物嘅就係巫婆靚靚啦，個個都好鍾意佢㗎。不過呢個時候，有一個壞心腸嘅巫師，佢就係 Betty 啦。個個都怕咗佢㗎。係 Betty 啊！激死啊 Betty 佢好妒忌巫婆靚靚，有一次佢仲趁靚靚瞓着覺嘅時候將佢捉咗。Betty 將靚靚用咒語韞咗入一個水晶球嗰度。佢仲將個水晶球收埋喺一個好遠好遠嘅地方。從此，法術世界就變得好醜惡啦。咁點解 Betty 要捉我啊？
因為爹哋佢煲緊一煲蝎子毒蛇丑陋湯，而呢一煲湯嘅最主要材料就係一個又自私又自大又唔識得欣賞其他人嘅細路。如果呢個細路係冇朋友嘅，就仲好啲添。所以咪捉你咯。毛毛，毛毛，毛毛啊！嗱，你聽 Goody 講，只要你肯將你嘅缺點改過，用你嘅優點去幫我諗我哋一定可以對付到爹哋㗎。改過我嘅缺點。好，咁我點可以幫到你啊？我哋一齊去揾巫婆靚靚啊！我哋揾巫婆靚靚，去啦！點揾㗎？唔使擔心嘅嚇。問神仙棒啊！小白兔，我知道你哋想揾乜嘢，跟住嚟啦！毛毛嚟啦！用我嘅優點去揾翻巫婆靚靚。毛毛，過嚟啊 Goody， 係咪呢邊㗎？跟住啦！茫茫前路滿困難，日日夜夜我趕路，我倆要有信心，一起去衝障礙，冇畏懼向着前望。茫茫前路滿困難，日日夜夜我趕路，我倆要有信心，一起去衝障礙，冇畏懼向着前望。心不驚怕失敗，努力幹，心中只有希望，齊步往。Goody， 我哋係咪一定會揾到㗎？只要我哋有信心同埋毅力，我哋一定可以揾到㗎。嚟啦，我哋過埋前面個森林先啦。哦。茫茫前路滿困難，日日夜夜我趕路，我倆要有信心，一起去衝障礙，冇畏懼向着前望。哎呀，食咗生果先。Goody， 唔食得㗎，嗰啲夾竹桃嚟㗎，有毒㗎。食呢個啦咁啊。Goody， 都唔食得㗎，喺森林可以亂食野果㗎，有毒㗎。但我真係好肚餓啊！喂喂喂！咦，有啲聲喎。食紅蘿蔔啊，有胡蘿蔔收㗎。唔該晒。向嗰邊啊！哦，唔該晒你啊，小白兔。Goody， 心不驚怕失敗，努力幹，心中只有希望，齊步往。好大風啊 Goody， 捉實我啊！我哋要過埋呢條河啊！我哋游過去啊！哎呀，唔得㗎，我唔識游水啊！唔使驚，我25米自由式冠軍嚟嘅，我教你啊！咪住先，呢度多過25米啦！喂喂喂！你哋望下嗰邊。咩啊？落水啊！哇哇！茫茫前路滿困難，日日夜夜我趕路，我倆要有信心，一起去衝障礙，冇畏懼。